OK 嗱 ，B 嗰度就俾咗 alpha beta 係頭先 A part 嗰啲 roots 嚟㗎，咁啊 alpha 細過 beta 嘅，咁所以 alpha beta 分別就係2同5啦。好啦，俾另一個 matrix P 啦，就係咁樣俾出。咁當中咧仲有啲咁嗰啲BCD 係咩嚟嘅咧？咁樣佢就話咧嗰啲嘢係滿足嗰啲 BCD 咧滿足以下呢個情況嘅，就係嗰一個 matrix 啦。我哋研究個 matrix 啦，6負2以1。再乘翻1b 會等於翻咧嗰個 alpha 1b， 咁 alpha 寫去做嗰個 root 啦 ，a part 做咗係2啦，咁即係變咗咁。咁而當中嗰、另一樣嘢關於 beta 嘅，咁亦都用翻呢一個 matrix 就乘翻係CD 咁樣啦，佢講下乘翻個 CD， 咁就係嗰個 beta 喺A part 揾到出嚟係5嘅。CD 咁樣滿咗呢個關係。未做之前睇一睇先啦。嗱，一個 matrix 乘以一個咁樣嘅 matrix 啦咁我哋可能叫呢個叫 column vector 都得嘅。咁乘呢個 column vector 就等於翻咧係2乘一個咁嘅 column vector。嗱，呢個冇喐到。咁你睇到咧左邊咧好似幾複雜嘅一樣嘢，你右邊呢個運作好容易喎，係一個咁嘅 column vector 乘翻一個數字啫喎咁呢個咁樣嘅情況呢度亦都係啦。一個 matrix 乘個 column vector 等於翻一個數字乘翻嗰個 column vector 嘅。咁呢個其實喺數學上咧係有一個特別嘅範疇咧討論呢一樣嘢㗎。不過呢度唔講啦，咁就係照 solve 佢啦。咁點樣 solve 咧？用翻 matrix 嗰啲定義就拆翻散呢兩條式咁樣啦，拆翻散呢兩條式，從而揾出啲 BCD 當中嘅關係直頭解埋出嚟BCD 嘅值係乜嘢。嗱，咁睇睇先，咁呢度啦，第一條式咁解出嚟咧，就會係6減 2b 就會等於係2嘅。咁同埋咧呢個2加 b 等於係 2b 嘅。咁你睇到呢度兩條式嘅，咁其實大家咧呢兩條式都係 solve 到咧一樣嘢嘅啫，就係 b 等於2嘅。即係呢兩條式其實就係有一條係多餘嘅，多咗出嚟㗎。同樣道理，睇翻下面呢嚿嘢啦，咁亦都係爆翻散去之後咧，你見到係6c 減 2d 會等於翻 5c 啦，右手邊嗰個，跟住咧 2c 加 d 咧等於翻 5d 嘅。咁從而咧推論得到咧係 c 同 d 嘅兩者關係咁就係睇到咧就係 c 等於2個 d 嘅。下面嗰條式都係一樣啦 ，c 等於2個 d。咁就想求出 CD 應該仲多一個條件嘅，咁題目俾咗你嘅就係嗰個 determinant 作 P 咧係等於翻-3呢個 given 嘅。咁所以咧將嗰個 P 咧即係題目俾呢一嚿啦，將個 P 咧揾出個 determinant set 去等於-3，咁即係話係D 減 BC 等於-3咯。咁當中嘅 B呢啲有晒 B 係有啦，等於2啦。嗰個 C 係2個 D 嚟嘅，咁 D 啦等於-3咯。咁從而咧計到 D 咧係等於1嘅。咁 D 係等於1，咁 C 係2個 D， 所以 C 咧都計到啦，係等於2嘅。咁所以咧題目要求嗰樣嘢揾嗰個 P 出嚟。呢個係第一 part 啦，揾嗰個 P 出嚟都揾到。個 P 咧就係咧1。跟住個 B 咧係2咯，C 咧係2，D 咧係1，P 揾到出嚟啦。